好啦，今日咧就準備收工啦。今日咧就已經咧就家私木嘅家私咧就貴啲咧，基本上都裝好噶啦。係啊，望望啦。呢一度個地台櫃咧，地櫃咧就會係一個 U 字形嘅，係啦。依邊咧就會係個星盤啦，跟住呢度就一個工作台啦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個煮食爐啦。跟住依邊咧，亦都係工作台啦，可以擺嘢咁樣啦。呢度咧就有兩個蘇嘅，係啦。可能之後就電飯煲啊、熱水壺啊，就可以擺呢一度啦。係啦。然之後咧就嗰個地櫃咧，咁就依邊咧就有個空間喺度嘅，呢度有一個櫃桶，係啦。呢度咧就兩道門啦，下面有星盤，有個去水噶啦。呢度亦都係擺嘢噶啦，一個曲尺位，呢度係曲尺位啦，呢度就三個櫃桶，係啦。跟住咧就呢一度咧就如果細望嘅話咧，呢度咧之後咧就會包翻個角，呢度咧就冷氣去水咧就會行呢一度咧就依邊去走嘅，係啦。咁樣至於咧個吊櫃咧就分別有幾嚿組成嘅，一嚿咧就呢一個，純粹就係一個層板櫃嚟嘅，冇門嘅，就用嚟咧就擺啲垃圾嘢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呢個中間呢個最長嘅吊櫃咧，呢度就會有一個抽氣扇，係啦。你見到呢度已經係開晒一個抽氣扇嗰個7寸嗰個油煙通個窿噶啦，係啦。由呢一度走去呢一度，跟住再穿過嚟，經過個煤氣錶，然咧就呢度咧就走出去外面噶啦，係啦。所以呢邊咧就會係擺嘢噶啦。呢邊咧就下面就可能擺到嘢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呢邊個櫃咧其實咧就得一格嘅啫。就因為咧主要咧就唔想遮住咗一個窗，係啦。所以只要呢個櫃嘅安裝方法咧係有少許繁複嘅，係啦。去安裝咧，佢包括咧個地櫃嘅話啦，就會係一件啦，呢個第二件啦，跟住呢個第三件啦，呢個第四件啦，第五件啦，第六件嘅係組成嘅，係啦。其實咧唯一最大嘅問題咧係呢一件咧，佢個呢個曲尺位比較大啊，佢就入唔到呢個門口嘅。所以咧呢件咧就係啲板咧就一塊塊板嚟到咧就要自己砌嘅。其他嗰啲咧就喺大陸上面咧已經冚好晒噶啦，就擺落嚟咧度翻尺咧就裝就得噶啦，係啦。由於呢一個瓦仔咧就係新做嘅，所以咧佢係非常之貼噶，你見到係啦，好平噶，基本上都唔使話點樣解收口噶啦，係啦。係啦。同埋個平水咧，因為個地台咧都係新做嘅地台啦，做平咗嘅，所以咧個平水咧都唔需要特別點校噶啦，係啊，輕輕執一執就搞掂噶啦，係啊。之後就擺好晒啲櫃之後咧，就用木工嘅螺絲咧，就全部就將佢拉實佢啦，係啦，收實佢啦。最緊要咧呢啲位置咧就追翻平啦，係啦，咁樣摸落去追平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至於個吊櫃咧，依件就獨立噶啦。就咁收螺絲咧，就打2寸膠質啦，3寸螺絲啦，就仲用戒指咧就收落去個牆身度咯，係啦。依個咧就4口嘅，係啦，1、2、3、4。至於嗰個咧比較多嘢，比較大件嘅咧，嗰度咧就6口噶啦，係啦，咁樣。然之後就反而吊櫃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簡單去裝嘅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比較係直嘅嘢咧，就冇過曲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咧就特登拆咗佢再裝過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好。之後咧翻嚟咧就會做埋個收口。